笑啊！哎呀，個啲笑歡迎來個邊啲學人嚟接吧。今日歡迎來個我哋邊啲學人嘅韓國陳冠菜館。哎呀，好笑喎！講劇喎，安樣啊？安樣好笑喎。今仔日咧，本地咧，會講佢哋韓國戲嘅嘛。了，即係人啊，講 suggest 韓國戲特別人啊，特別家己無來啊，所以特別我特正笑，覺得誒，我較應講韓國字啊，安尼最近我就少隻韓國字啊，你知道？所以我比較即係我特別嘅邊講韓國字啊，即係話題。所以我特別嘅邊即係禮拜咧，到底韓國嘅老鳥後點歡迎？我好笑哦。安怎好笑啊？我唔是講安怎好笑，講我好笑哦。陳冠講嘅唔係無相嘅嘛？哦，陳冠講我陳冠唔是講你見呢件事頭嘅所會咁樣講我錯好笑喲。啊，冇，我特別成日有講安樣好笑嘅。唔是，我錯唔是我抄啊？我錯好笑喲，我錯好笑喲。我說什麼？就是你咯，而家什麼事？啊，歡迎。啊，唔是，一直叫啊，意思是講，較緊過嚟這邊，較緊過嚟進來啊，咁樣進來。哦，咁樣進來靈氣走去啊。咁樣進來嚇，我說笑。我說笑哦，安樣好笑什麼意思？安樣好笑是未 peace be。我說笑 ，OK。我說笑，我說是較緊，較咩就報，然後我笑是嚟。係啊，good。我說本嚟係講是這邊格啦，哦，嘅緊嚟這邊格。哦，go over，welcome come over。個係 good。你yang抄嘅事呢是安樣笑啊？安樣戲，下笑，安樣戲，騎笑。天啊！但人入來個出嘅時候做講上話才是上。冇上物件誒，冇上啊，冇上物件。成個諗我嘅人話上講話。聽一個上呀。啊是啦，我同你講，你聽阿妹啥嚟字呢？你聽阿妹啥嚟字呢？啦入到鏡頭咧，你講唔掉啊，冇人知個，因為聽阿妹啥嚟字呢？你就隨便嘅，我笑，我未見佢 live，等陣未見 start live，但我佢 start。真呀，我實怪做戲鬼啊！怪做到邊嘅？你會到啲會成功嘅。我直接跟我講，喂，啱跟我講，and just so you know your live feed is not on。Hello YouTube 嘅人歡迎 YouTube 錄掉嘅人歡迎嚟個本來學嘅節目，但我實咧未記得 start broadcast 都冇人掛掉。啊，歡迎人個人，แล้ว當然我就會講這禮拜我特別今日就什麼會介紹了個嘛個後調阿龍歡迎，แล้ว個有啲啲人別歡迎。大家好。แล้วก็老椒獨立頭歡迎。大家好。แล้วก็จิงกู部隊嚟啊！我白雞歡迎我白雞，真係bằng晒啊！變成個名咗。我白雞你真係錄個幾時錄哦？我白雞都冇。佢走去，佢哋隔了啊，華街，佢走去 shopping 啊。哦，真係新正。哦，阿你白啱講新正，冇啊對，阿你白講新正。誒，這個什麼？喂。Hey John 啊 by the way 啊，actually 假使我冇錯啦，那是你錯咧，sorry， 冇下講。假使我冇錯 ，I think Saturday is Q2 day I think。咱阿咪今日節啊，你是講成新正時咧拍 Q 成 Q 數嘅咧，節啊，咁邊冇啱名橋嘅啦，家姐。你知啦，冇啱名橋噶啦，諗住整餐呢個 Apple 橋嘅，啱名是使自錄嚟做 recording 咧，盲笑。OK， 你上嗰邊咧學嘅你聽講嗰啲 good 辣咩？你上嗰啲嗌你 good 辣啊，多朗正。OK，等陣咧個介紹出你另外特別嘅分。冇人講咩橋啦嘛。OK，所以咧個特別咧講字係是咧講YouTube 啦冇聽到，我特別時候講去即係韓國去接韓國節嘅時候。人講講，哎呀發射哦！特別龍唔是龍講唔是，哎呀發射哦！接來是叫做我發射哦，
我说哈西我哦，说我西哦。哦，我说我西哦，哦，咁啦，哦，我甲你講，我就借這個機會加一人有興趣，特別佢未曉嘅人講啊，先生這個 topic 嘛。哈，西柚就是 please，哦，西西柚就是 please，就是 please，就是 please。哈，所以卡咧就是 key 嘛，所以卡西柚就是 please go，啊，然後我咧是來，所以我西柚就是 please come。哦，我西柚，我我西柚，不，我頭先我估什麼？我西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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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我羅羅，我聽過我西柚少時間你咩就西啦，我西柚是阿毛我煎的我，阿毛我，我西柚。當然這啲 MB 的 practice 咗。OK，所以講就是我咪在我定到對邊陣時我講過啊嘛，對邊陣時看到真正係韓國嘅菜館喎，這件。你講是唔是伊本地人暑假節還是只係韓國人嘅平數？本地人暑假節啊？哦，唔是只係韓國人，我同你講韓國人是冇去韓國菜館嘅。因家己煮啊？而且因為咱人煮得唔好食。哦。味素無相嘛，你去韓美國家，我古早大概讀過8年，我本食真正係韓國菜，特別伊味素較強，韓國味素是無相嘅。所以韓國人是無去食，無 authentic 嘅物件。John，哈？這個 Kansas City 嘅韓國食無 NHK choices 嘛，好邊 right？冇 actually，其實馬來西亞不是無講就係 choices 嘅，就少嘅。你是 compare 到咩嘅得落咧？無啦，我看你嘅伊嘅 reviews，隔離我看伊嘅 food not so。你看你 good 咯。你 OK 啊？我暑假節啊，我初甲初三蘇班，嗰個得落啊？初甲初。咩店嘅名嗬？我蘇班聽嗰陣係日本食嘅咯。蘇班，你怎麼講到你咪叫我在藝術特別蘇班啊？蘇班咧，韓國食到啲這邊都是賣一半日本一半韓國嘅物件。fusion。啊有咩？一半。有咩？檳城都有一間啊，檳城有幾哪間嘅其實。等我看啊。有幾哪間啊？Midori 啦，你啊。蘇班是應該是多定件啦，像蘇班一樣應該是啊。我冇用過這個字，所以我冇咩啊。本來韓國食伊個 ，I think 晚餐 right？晚餐是晚餐是三倍。嚇，伊是伊個 side dish 本來伊人有 charge extra or 有 limit 咯。冇啦，冇 charge extra。By right 是冇應該 charge extra，但是你對條韓國嘅風俗咧是冇應該嘅。Of course 韓國冇 charge extra 啦。I mean 本來 Malaysia 嘅啦。係，我去過嘅幾那間不是，食了佢就天，食了佢就天，食了佢就天，食了佢天，食個咩路嘅？You know 本來嘅人，大家古早大家一個 burger 發出嚟，伊可以菜館是韓國人嘅。兩人都在講就。哦 ，sorry， 因為我念唔到我唔知你講話。其實 because 即係大陸頭啲過嚟嘅事，唔知。大陸頭啲 Skype， 啲 Skype 嘅事樣聽冇咩掉。等陣啊，阿龍等陣啊，你講佢哋網實你fast food 係咩物件？No， 即係 fast food 古早嘅時有開一個brand 啊，一個 fast food 嘅 restaurant 啊。我記得咁大位嗬。咁大位，你一個 soft drink free refill 嘅，然後 refill 加多啖。是 Grand Tooth 啊 ，Grand Tooth。So 我 question 就是 even Korean 食到啲 Malaysia 啊，咱本來啊，有啲 refill。I think 較好 ，refill 加多啖冇。I think 較好啦，當見冇多啖。我講
應該唔知曉掉，sorry 我頭請大粒頭嘅隻頭腦未扯過，嘅隻我頭腦未扯，好大粒頭。誒，我聽到 echo 是大粒嘢。Actually，我頭腦我冇未出過。我係大粒頭，誒我頭腦未。韓國中。我笑佢你係笨嘅喎。韓國雕我笑佢啊！哎呦 ，Oh my God，Oh my God，Oh my God， 笑我，哎呦，我頭腦等陣，OK， 請我讀佢好雕，伊個手板嘅 spelling 是 SOBAHN。所以冇誒，讓你 H 咧係嘅係唔會用嘅物件咧。手板，一就是加這裡 H 就會 NOHN 啊，SOHN 啊，冇意思嘅。有時候美國人用嘅嗬。對，一何必講人應用嘅。所以唔是講手板啊，知道？冇有叫手板。就是啊，那是你係美國，那是你係 SOBAN 嚟講，又冇美國人咪讀手板咯。所以是手板阿爸。手板，手板。The draw app。我覺得人成眼你覺得咪是 AHN， 就係去做。哦誒，等陣我未รู้佢嗱行我未รู้安怎讀嘢，即係韓國字樣嘅字入面㗎。แล้ว我未滴滴อันปิดลูกต่อไปคือลูกไปเจาะกุยเป็นนังแต่เป็นนังปีกา Kansas City ปีน่ะเป็นนัง佢最勁韓國台灣佢看 Kansas City 我問下就 Kansas City 有幾勁，叫我邊有唔要邊啊？唔是我叫你邊，我俾每路去得勁，ต่อไป到底เป็นนังลูกไปขี่กุย都嘟咯，嘟รี咯，打我嘟啦就。係咪邊嘟？แล้วก็no，你想跳關啊？你點變？咧安個，就都嘟啦，數加嘟嘅。特別即係你嘢，我會查處咯，你嘢我同你講下，係你數加嘟啊，數加嘟變咗好勁，本來勁嘅 ，OK？即係你是 franchise 嚟嘛，食 BB， 唔是，即係你是 franchise 是食係你steamboat 嘅嘛？哦，哈，呢啲經價韓國冇乜嘢，正韓國人開韓國菜館是 sunrise 是間數加嘟。哦，幾隻股了來人有嗬？迄件數據都三十年一做嘅正先，我同你講啦，韓國我感覺做得幾 authentic， 幾像嘅味素嘅，就是一件嘅。迄個嗰啲巴扎裏邊嘅樓開食 steamboat 嘅 buffet， 迄個我唔知是唔是韓國頭家開啦，特別滷梅話嘅話，我猜嘅話啦，但都是第一隻物件完全唔是韓國食嚟。我。食炒麵咯，唔是伊完全啲事啲條咧，完全冇即個物件。特別正sunrise 是一間數價都變花車過看會到迄間咧正。誒，呢間幾隻股啊？我一隻股咯嚇。30幾啊40年，30幾年咯，30出頭啊。誒，做乜嘅寫對。伊見下個啲變靚大漢嘅嘛。哦，唔知有講緊話嚇。我kalau kau ucap, anh John long connection 我唔知同你講喺度，咁我就係叫做 Prima Tanjung 嘛。後尾有一間就，伊間甲伊查話咧是啲邊靚，是邊靚多。我就，哎呦，韓可能係其中出一間等嘅 ，OK， 出名係邊靚有等嘅，係咯。阿龍等陣，connection。connection 就冇事啊，龍。我真係聽唔到啊嚇。阿龍，聽唔到啊？阿龍，
看你說喂 connection 冇咩好事，即係你講我是啲，OK，我 OK 我聽得清楚哦。冇阿龍嘅唔係我 on Y side 冇好事，所以我 stop 咩意思咧？ I stop 嘅時候咁當個邊有事哦，我真聽就清楚啊。我架啲大別路人嘅時候，而家我講話想講電話，就是啊 I think 係我讀少，係咯，我想，我是看到John 嘅 connection 咯，成輕嘅你反正。maybe 我 connection 冇事。你不要跟他說，咪喺度 continue 講，一人講啲啲人別買出聲，你出聲嘅時候一掛，阿龍嘅聲，你阿龍講嘅時掛嘅聲。我俾到你講起咧。你講即係得住你有內到啲變零出事嘅，驚。OK，prima 當中同樣搬走啦，我唔知有時搬走嗰時對韓國咧，我唔知啦。因為落嚟驚個走話是讀到人齊，啲變零出事。變得大漢嘅，所以我走去到底位，我去韓國採觀證嘅啦，所以我是韓國人開話，我就咁講韓國話啊嘛。然後我唔會讀到人齊嗰時咯，然後我可能唔會講你講嘅話，然後你答話喎，你講你講有你話只有我因為呢個我等家學生之間咧是答我等嚟，所以我講你話就。出面啊，特登我除咗會係改嘅，你講actually冇講真啊謝啦，因為人嘅朋友咁多關係。maybe 人都你成日睇你韓國你看得出韓國人嘅咩？伊唔是成個講。你看唔出？伊卡哦，但不過嘅拍字頭，你卡哦，係你意思啦，伊變啊！你講你是等人嘅話咧，你被受傷嚟，看冇邊看得出嚟。好啦，伊冇差，伊是變靚，係啦，大漢變靚出事嚇，伊是成個變靚，伊只變靚，我等隻物件，只幾道湯大漢嘅嘛。超別你我你都笑緊一晚呢？我只個亂嘅 connection 啊！你教我亂 connection， 成個時做有時到啲過嚟，等你試下就。如果是佢哋嚟，冚掉咯佢。แล้ว我ไปหมวยจะเลยตัวน่ะตัวจะเลยJohn โอ้ย講到入頭係有 today 冷嘅會有 ice storm 嘅。我真係我 check weather 就咩冷嘅會有 ice storm the whole day. So maybe is lang side ke I don't know. maybe 我嘅 connection 比較少特別anyhow 阿龍嗰度呢我俾另個我俾梅我俾梅講緊字係咪㗎啦講班爭成講起班爭是你講什麼三倍嘅意思三倍就班爭嘅意思是係咪意思係咩啊即係 literally 三倍咯，就是三倍意思咯。哦，三倍意思。你意思盤咧，你盤就是半嘅意思嚟，盤係啦，餐 dish， 都就是加半白白出來嘅 dishes。哦，一下，但係我俾就 literal meaning 就是講咩半加咩？盤是半，係啦，餐唔是碗，就是半嘅 dish 啊。餐係咩？那個邊嘅即係晚餐有 minimum 幾行嘅哦，地少幾行嘅。冇嘅，有你間兩行嘅。我覺得第普通咧，你第半夜嘅物件啦，你唔兩行就對啦。半夜嘅物件，kimchi平常時 kimchi 是絕對唔出來嘅，就是嗰啲白菜，嗰啲唔叫白菜，你叫咩啊？呢是叫高麗菜，唔是嘛？哦，嗰啲叫咩啊？嗰啲薄菜。是薄菜。白菜啊，薄菜是白菜。即係實在少白菜嘅啦。那把 cabbage 係白菜啊 ！Oh my god！那把 cabbage 啊，那把 cabbage 係了，你直接有啊，你呢一格。你是我白機等我上面啫。我白機你試下啊喂！我白機咯，就白菜。聽到啊？
白醋啊！誒，我咪問你啊，韓國 cabbage 我叫 Chinese cabbage 嘅是白菜嚟嘅，我就係我叫我叫咩？因為我對排面嘢冇咩識。韓國B 成日特別人講嚟扮我唔讀扮真條，韓國人做讀盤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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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誒，盤餐。盤呢 B 打做成個 P 嘅聲啊 P 嘅音盤餐盤餐，แล้วOKแล้ว了八行 Oh my god 我沒數發聲，我在離咗嘅先啊。喲，咱無講幾個數咗，咱無講幾個數，這禮拜這本數咱無講幾數幾安尼款呢？伊係差小人哦，佢佢一個新嘅人來啊，一隻新嘅人是裝。我知是今年有講尾嚟講幾個數一間，你名咩？你名咩？你名咩？冇聲話咯？阿曼啊？冇卡坑嘅喎。阿曼冇聲，阿曼你突好時啊出聲嘅啊！但係你聲得電嘅聲係因為。feedback 到啲都學白機嘅位，我 mute 佢啊。Oh, it's not me. 我唔是你。唔是我。我冚。OK. Then OK 嚟講我到底。哇！這是點車啦？這是學白機位。停。即係唔似啦，都車三字啊，機關槍。OK，咱嚟講Amanda，你是講跟我講啊，你特別你 milky 啊，係咪是？伊是會講幾個數嘛？定到時每晚再講會講幾個數，特別見幾句話冇講幾個數，人哋先正數。แล้ว我問咯，OK，咱講反正邊啊，你三倍，แล้วลองสกัด係咪三倍？耶，反正係咪？可能就反正。我晚餐幾多種嘅？要 fix 了嚟咗，就種頭一種咧叫做 kimchi， 頭種叫做 kimchi， 種落碎碎，種硬群椒參加亂咧。嗱，我見我 kimchi 叫咩 ？kimchi 咯，係啦，顧另外 kimchi 叫咩啊？咱叫 kimchi 啊？有意思。kimchi 應該是試出來，試成個上咁菜，一榨菜呢，特別是。一個試落嘅試，一是試就一試幾哪日了，一個就平時當 raw material 了煮出來食嘅物件咧，唔是啊呢？一特別試唔是 marinated， 叫 prickle， 咩 prickle fermented 啦。prickle，OK。No， kimchi 就是 prickle， yeah。kimchi 是唔是 fermented 嘛？對。fermented 試出來咯。試會使講試碗啊，會使講試碗啊。都別現做現食誒。但係特別有要做 fresh 嘅迄個碗喺啲 restaurant。別kimchi 冇食誒，你 kimchi 做出來咧，你特別燒啲餸度裏邊可以，嗰啲叫咩啊 ？fermented 我叫咩啊？係個冇啦。要發酵呢？可以發酵可以發。可以發啊！冇啦，甚至講是咪？即豆漿你都俾可以。豆漿嗰是另外一種啦，豆漿加 kimchi 做係冇成嘅，豆漿另外一種嚟。冇，我是講 fermentation 是福建話叫做咩嚇？可以發啊，唔是發咁冇。我就可以發嘛，我就講是叫可以發。發是 raise 成個你不做過嘅是發過嘅時你做一發，你叫發㗎。你必想，發㗎。你必想。未曉啊，我叫試呢。試啦，試特別啲試唔是講試佢咁正嘅，你特別試可以。我西咪出一粒個叫我點樣講啊？那個個點樣講我同啲 phone 嚟聽。Other than 試到啲 refrigerator，I think 伊人下掉伊人 balcony 嘛。下balcony 應該是讀咩？對，下balcony 冇，下balcony 是古早啊！就講古早拍正咁先，佢哋冇成，佢哋古早冇 technology 咁先。當今咧嗰陣時係成都咧，係啦，有特別成都嘅。有特別嘅成都嘅，伊唔是有特別成都，伊上成都上款，特別有特別嘅拖，是嗰啲係kimchi嘅。有特別人未做先。冇。未做先嚟未？伊人未做 mass quantity 嘛，伊人做 limited amount 嘅嘛。
誒冇，你一個程度，你一個口會食落隻菇咧，就因為你因為啲醫生講是，人誒啊，規扎規股，程度哋係3-4個嚟嗰度。volume of 你程度呢嘛？啊，對咯，你4個嚟做到一做到2-3粒嘅哦。就貴拿好翻掛淨係咯 limited 嘅嘛 ，right？有 mass production 本嘅，你會記啲像 cold storage 所睇咩條嘅嘛？啊 ，of course 啦，都 commercial。特別我同你講啦，係你嗰陣時中國做嘅，係你唔是韓國做嘅。但是後面應該都是 production。I kind of guess homemade actually is more tasty than commercial because 這邊美國伊拉有賣kimchi，特別嗰隻 commercially 有賣嗰隻冇咪好食嘅。Only limited brands 有賣較 authentic 淡薄 ，but 嗰隻都是冇食上噶。有一個位叫真正大間嘅grocery 嘅 store 啦，伊 W 嘟啦，伊人古早賣kimchi，咁樣賣食嘅。阿 John 啲笑，唔知家姐是講話，笑緊到聲。一知係咪是 W 嘟？你講？don't 知道係咪 W 嘟啊？特別 John definitely 得到唔係話講嘅看條書。特別嗰啲多驚啊邊？條書未條書，你是你自己講出來啊！對係我聽到你講，嗰陣時你自己 sensitive 講嘅物件啦，咪書未書啊？嗰陣時你自己講嘅啊！係咪濕涼涼？濕涼涼。濕涼涼。OK，嗰陣時我講kimchi講錯咯喎。講我聽到啦，咁樣我就問就見嘅，我話世界多穩嘅。如果一塊塊呢，我都蹦隻出嚟咧。那我對日做隻博慢慢 professional。fresh kimchi。佢就講咯，kimchi咯，就講有你白菜嚟做嘅，佢就講落，但冇是酸嘅，啊你味素特特嘅，你個 kimchi 咯，就你 ferment 出嚟咯。住個人講話，因為豆嘅kimchi就用師傅嘅。住人講話啊！你嗰時kimchi嚟咩豆嘅？豆嘅唔是kimchi嚟，伊是盤餐嘅一種，特別伊唔是kimchi嘅，伊叫做空拿木。哦，我知嗰隻嚟 kimchi，sorry 嚇。那後面酷呢？鋪那布啊？拿木，空拿木。空拿木是豆嘅。拿木就是豆嘅，拿木是嘅。哦，拿木是嘅，就是講發嘅出來嘅物件。哦，你講 kimchi 啦，好，注意嘅啊？是咩？是嘅。對，注意。我都搞不懂。注意咪是，你發芽發嘅嘛？出咯就。OK。出啲物件，我你哋車上你幾本車啊？是近日講kimchi嘅，你唔錯使講盤餐有真啊濟，已經是3倍啦嘛。所以要半句啊你 category 就講頭一種是kimchi嘅，第二種是拿木，第三種咧是煎嘅。哦，第四種是係豆醬嘅，咁第五種就是叉嘅，啊要半句兩種嘅。如果一種是係 mayonnaise 哦。迄個是 salad 嚟，慘咧！我哋攞是個 salad，我哋攞是個 salad。potato salad 或是 apple 嘅 salad。對，我哋攞就是迄個物件啦。有陣時個 broccoli salad，有陣時佢係啷Thousand Island 度嘢，我食韓國食佢係Thousand Island 迄個sauce。韓國人咪使食Thousand Island咩？唔是，伊味實在奇怪咯。我唔知啲屬樣係暑假食嘅，我真係攞嘅，我看到 salad 我叫人哋種嘢。broccoli 個有macaroni，我唔食佢 macaroni，我唔食。你都是 low cost 嘅了 macaroni。我唔食佢 Korean macaroni 嘅 salad，我比我唔食佢 potato salad。伊唔是叫 potato salad。potato salad 快講啊，冇 broccoli 嘅。我冇啦，你好多人以為係人食啦。冇可能啊！賺啊！broccoli 我係要做。你要做我做一 salad 時候，我想你要摘 broccoli。
特别 usually 是只簡單嘅嘛，一個 broccoli 殺了掂啲半位，藍 salad 嘅醬嘅嘛。無，我食到到啲 Boston 嘅，嚇講真正好食。你講嘅 recipe 啊，快 recipe 啊，我要做啦，特別伊個 secret 就是伊來用 mirin。哦，是嚇，即係物件要水啲嘅咯。等看等我 full the recipe give me a minute。แล้ว我ไป講我定住對去檳城節嘅時候，伊是同人開啦。特別我食伊個班長一個真趣味嘅，伊班長啊是你 hot dog 啊，一食啵。OK，嚟 recipe broccoli recipe 嚟啊，睇睇。OK，broccoli 要細粒嘅。broccoli 咱叫做咩啊？福建話是叫做阿莫。芥辣菜花是哦。芥辣菜花嚇對。等下，我講先啦。芥辣，你袂使，你別再講 broccoli，你看你是別使講 broccoli，你別講芥辣菜花。細粒啲tomato 叫咩？tomato 叫阿莫叫。了 sweet carrot 甜嘅 carrot。sweet tomato。carrot 是紅菜頭啦。紅菜頭甜嘅咩？有鹹嘅咩？酸嘅。反正紅菜都是甜嘅啊，唔是？我唔知喎。sweet carrot。John, I'm referring to 冷係你細粒嘅。哦，baby carrot 啦。แล้ว紅菜頭頸。orange 個青pepper。青椒，你青色嘅嗰隻。青香蕉，特別你買青香蕉，你係淡薄嘅，你 shred 一 square 細細粒嘅，然後你係 cashew nuts。ground cashew nuts， 張桂子raisins， 係咪你割可以除下 ground 呀？你買 ground， 這是 Korean 嘅咩？這是 Korean 嘅。我就聽朱比講。泰國嘅咩？你係 cashew nuts because number one 可以烹 and then at the same time 可以 garing 鹹淡薄。呀，我唔是講伊無好食，是講我是伊 ingredient 一直去講。然後你係raisins 葡萄乾，然後我聽見葡萄萄淡薄。但 pineapple 即係 online 啦 ，online for Thailand。呢啲大家唔是韓國嘅物件，我同你講。佢就話講泰國，我就講泰國啦。你講online，你用 mayonnaise， 泰國。我人冇用普通 mayonnaise， 我人特別用 Japanese mayonnaise。Japanese mayonnaise。日本嘅 mayonnaise。แล้ว係淡薄。mirin 有係淡薄豆油。豆油啊 ，soy sauce 啊。Okay, sounds good. Yeah, it sounds fucking good. Sounds good, tapi not very Korean. 他們 not very， 呢裏邊就是美國嘅，美國嘅 recipe。Korean, American food。中國嘅豆油，係一個上地 online。我食。maybe 個菲律賓嘅青香蕉。張桂枝個張桂枝，這是特別我張桂枝是Indonesia 嘅。我知啊 ，actually it's a good recipe。特別because Korean American 嘛 ，American 係最 Korean。特別會做之類是400貴。做係咪唔叫400貴？我啦會做出嚟啲是400貴啦。做咩事係咪唔叫貴？你張桂枝貴哦。你 shopping list 你做之類啲，特別你買安尼隻物件落去。特別我冇你想看啦，普通嘅 Korean 嘅菜館有下滷安尼好咧 ，one but side dish 安尼下滷安尼隻物件落去咩？冇我未滷啊，貴嘢菜館咯，你嘅 broccoli 有殺過啊，是冇殺？broccoli 都殺啦 ，of course。哦，殺啊 ！broccoli 殺你嘅 sweet carrot 都會殺。哦。你 green pepper fresh sweet，green pepper fresh。你 sweet tomato，small sweet tomatoes also fresh。啲 tomato 得切，一切。你切
哦，cherry either half tomatoes of 你食 cherry tomatoes。OK Yes. Alright. Cherry tomatoes. OK，แล้วแล้วก็ OK มัน就嗰一道我講一下，แล้ว是豆嘅，都是啲人邊都是嗰隻一豆嘅，唔知叫咩拍佢拍鋪困到เลย啊。豆嘅未曉簽啊做嚟㗎。空那門嚇，像哦，講南門 OK，空那門，豆嘅，一豆嘅，我冇試過隻一豆嘅，是淡薄麻油嘅味哦。攞啲豆嘅前一已經做咗。因為豆嘅同馬來西亞豆嘅冇相，咱馬來西亞你芽菜雞嘅豆嘅是完全冇相味素嘅，即係大頭嘅，伊無臭味嘅啫。我唔是講咱物件無食咗，伊咱嘅物件味素無相。馬來西亞芽菜雞嘅豆嘅伊有淡薄臭味嘅嘛，豆嘅豆嘅真係味素嘅。炒車，咱韓國是冇這個味素嘅啫。咱咪是有味，咱如果講我 actually 頂到細陣時我冇試過食你大頭嘅，大頭嘅是伊嘅。大豆嘅。豆嘅 is either 用 mung bean 做嘅，or 用 soybean 做嘅。哦，但係乜會唔會咯？大頭嘅應該是 soybean 嘅。豆嘅臭味 it also has to do with when 伊人 germinate 伊人嘅 beans 時，what kind of water 伊人用？Because 豆嘅it absorb a lot of water。咱烤豆嘅就係看你知啊。誒，頭嘅應該係齋一邊豆嘅嘛？點解是？一邊豆嘅。伊人嘅豆嘅細啲算真係用做嘅 actually。OK， 豆嘅，แล้วก็ทำอีก豆嘅。ไม่ก็น่า做啊 text 咯，แล้วจะทำอีกก็ทำอีก嘅ปลาเลี้ยปันจันก็阿古菜 fish cakes。fish cake 我是個講。fish cake 我冇去介紹。菜係啥物？菜我第一個食嘅呢可是馬來西亞食無到嘅。嚇咩啊？伊叫做長洲林。長洲林是我白記你使出聲了，那是你無你插到對你 headphone 你使出聲。白記你使出聲。Hello，我白記出聲。OK， bye， 我白記 bye。แล้ว你講咩差咩？長洲林係咩嚟啊？長洲林是伊是一種嘅，伊是牛肉嚟，伊有牛肉，伊規盤嘅物件，上加咱人嘅螺啊，應該就是叫螺啦，伊是螺出來，螺牛，應該就是係牛肉，還是牛肉啦，螺了啊，伊盤物件出來是有肉，係啦，有螺嘅汁，參椒類，啊冇就是大粒嘅類，較就是椒類啦，我第一個食係你。哦，我青椒，這邊嘅椒。因為較貴嘅菜館。因為愛做佢裏面嘅，聽講是冇用嘅，所以馬來西亞菜館裏面食嘅。伊 cost of production 是點？我捌食過一道伊成個螺，特別伊是螺伊無白，伊是螺成豆卜咁樣。豆卜我唔食過。伊成豆魚我就食過，螺魚我就食過。豆卜伊 just 無下滷白嘅 because 白貴嘛。伊成個特別伊味素，伊成個咱食係講豆油白，然後咧螺，就是相關的味素嘅。有啦，相關嘅啦。伊就是 stew 啊。螺，不，頭晚人講kimchi 是 kimchi 個唔是kimchi 大個關碗嘅。嚇，你 kimchi 你是你叫你白菜頭咗，啥物？對，白醋kimchi。你好食啊！你我見食。我就是個食你，但係我味素無相嘅咯，味素無相，但係經味素無相，你做你關係無相嘛。我有當時是為咗講，迄一間嘅白醋 kimchi 好食咧，我特別走到對伊一間食飯嘅咯。是。伊 kimchi 有大咧 recipe 伊拉用都是 seafood 嘅。seafood。That's why 伊嘅 taste 伊人做 different 菜館伊人嘅 taste 做出來無相嘅。Because 伊人 added ingredient 無相。但 kimchi 咪是上上個人食菜啊。if 人上個人 vegetarian 食菜係咩啊？伊人上個some people may think that kimchi 會食 ，actually kimchi 袂食。會錯，要係。because 無講大嘅 kimchi 都是vegetarian 嘅，有大嘅 kimchi 伊人做都是用 oyster， 有大嘅 kimchi 用都是 scallop， 有大嘅 kimchi 用都是 anchovies。
伊拉有下物件落去。你以後講下你物件嘅了，學緊我得講下你三下物件。啊，水嘛，我嚟可以啊。啊，你笑嘛。哦嚇，搞嘅搞。OK 啦，你特別講了就是大喎。那再講下 scallop 我嘛唔別曉咋 scallop 橄欖豬啦，橄欖豬係打啊，打你我唔知。你黐嘅橄欖豬，冇啊，黐嘅橄欖豬。誒，特別橄欖豬冇講是依個打冇關係嘛，唔是？哦 ，maybe 有可能 maybe 橄欖豬是。呢條打個橄欖是叫橄欖豬。scallop 伊 flavor 較 intense。啊，對啦。嗰啲物件唔是 kimchi 嚟，呢是一種係晚餐，但係伊唔是 kimchi 嚟。我意思講，伊夾去試嘅時候，要冇一日去試嘅時候參要參。試咩？即係我唔知咧，如果特別係啦，就是叫看過啦。我冇邊有豬腳，我唔知啦。啊，特別好，我不學過，就是第一泡湯咪是係咩啊？係飲加，你唔知加伊個咧啊，芥菜頭啊，伊個咧個豬加魯，個豬腳路係啊，個豬加魯，韓椒粉啊，韓椒粉加飲個咩啊？韓椒粉加飲咗糖下，糖，誒，咁周時糖住嚟講咩？咖喱。啊，我啲人別講嘅，哦，即啲。唔是我講，哦，直接講係唔打講。你名咩？你冇出聲，按照你不過殺出來一句，我冇聽到。嚟係啊，驚人哦！你名，我冇應。你當你幫曬啊？哦，念古靈。念古靈哦，你十幾歲啊？你直接念掉呀？你真，你成數得古靈棍啊？你名咩？你頭走你成交啦嚇？幾古靈棍啊！我頭一擺在。哦，歡迎，你名咩名？小寶喎，古靈棍咯，啊古靈棍，啊我念古靈咯，古靈都，古靈寶，唔係，古靈棍啊，古靈棍啊，出邊古靈棍，你按照隨碟變得好勁咧，就是叫你冇準備啊，古靈棍，你唔知，古靈棍，你按照隨碟變得好勁咧。我 boyfriend 同我講嘅。哦，聽久啊未？久了咯，特擺伊 outstation 嘅時伊開嘅嘛。哦，這火車也是聽。嚇。所以你聽得對了聽。是啦，未聽比火車未愛困嘛。哦。我唔聽咧，我哋唔係啲火車是我唔聽嘅。誒，超別哈！誒，咱特別想看，咱甲人講話嘅時候，特別是想看，咱是唔是啲花條車是？哦，你只一人聽就係啲花條車嘅。誒，注意頭前哈！啊，注意頭前啊！你望看到你直白白人家背佢。誒，你話古靈棍 ，actually 有幾個故事講，特別我冇講幾個故事，你愛佢即係使來哦。意思？愛佢即差唔多一個節後咯，成個當今成2個月差唔多中咯。哇，一個節後都是啊，迄個。Valentine's Day， 差唔多可能是啦，正10號可能是2個。Valentine's Day 去拍拖嘅嘛。不然羅人就在聽嘛，介紹你聽嘛，羅人就在講嘛。唔緊啦，咱講我post 啲即你有特啲 Google Plus 有啊嘛，你會看到啊嘛。哈哈。OK，你古靈棍，你是個食韓國餐，係咪嘢？kimchi。你是個食kimchi啊？你個叫做？冇啊，我 boyfriend 嘅大哥有做嘛。哦，我哥有做本啲變靚嘅話咧，我是假想俾伊做啦嚟賣啦，雖然講是在浙江啦，特別伊做嘅真係好食。依樣你大哥就是你 boyfriend 嚟就係咪人嚟做嘅啊？依樣是嗬是6節節。即係我未有。嚇？即係我未有就會梅咯。我同你講，人嘅樓是冇人解啫，YouTube 我都端嚟嘅就。哦，我但我再同你講，即係青嘅，即是restaurant 當然有 start serve 青嘅kimchi 的，成個一杯冇安尼發冇發安尼久嘅啦。喲，你係咪時間多聲佢佢？榴蓮喺度啫。喲，哦佢就冇聊過啊。喏，就冇聊過。聊。
樣當然做這陣錢嘅，就是成日講same day 就一成做啊，所以伊無成個金紙，平常時金紙啦，特別伊菜卡家庭咧，一部咧入幣嘅。特別有做一部成 stage show 都落股，有當時都燒你金紙後燒到程度，一燒個真正股咧時候，伊個菜淡薄糯米去淡薄米啊，係你本就好食嘅。我講，我唔是講牛做隻人啊，對，因為我個技術教韓國嘛，係咪？我個參韓國人係嘛，我食過馬來西亞最好食嘅金針就是講讓我有興趣嘅話啦。KL 嘅 Times Square 附近咧有真好勁嘅韓國，伊唔是韓國菜館，伊是北韓嘅菜館。哦，咩都是北韓嘅菜館 North Korea。對。就是 North Korea 係啦，人嘅kimchi 嘅味素無上嘅，人係較好食，人係將咖喱，搞得佢真正靈。哦，你依家北方嘅事，所以靈嘅依家。我唔知啦，用 pattern 做出來嘅，我去食佢一包。咪是成個人嘅咯，成個人嘅，人有嚟，人只係上一項物件，咪是蝦米啊，蝦米到啲無白味做好，咪是個人嘅。啊，唔到無上嘅。都就係人回話嘛，講誒北韓嘅菜甲南韓嘅菜可以無上。其實食嘅物件是像嘅，特別做嘅 pattern 無像嘅。都就係講北韓唔是講真一隻 variety 嘅國家嚟，也無類嘅嘛。所以用是想辦法咯，用食少嘅物件去做得隻物件出來咯。哦，唔是講伊人，唔是講伊人無類，伊人政府會用㗎了，普通嘅人㗎了無類。特別北韓嘅物件 ，actually 我老實講啦，用煮出來，我唔知是唔是用係嘅料啦，唔知料啦。我去食過迄一間Times Square 迄一間北韓嘅菜館咧，是老實講，喺馬來西亞裏邊比南韓嘅菜館更好食。我唔知有半，我唔知有半南韓。Times Square 裏邊哦。冇 Times Square 附近，你就係講 Times Square 附近有一間有一個萬山嘅嘛，你知哦 ？Morning Market 嚟，當今是唔知是冚地咯，唔知啦。伊叫做 Jalan Imbi Market 啫。我冇未記啊，南西坐我去過，真正大咧 market 就早起是真正濟人去食物件誒。伊是 wet， 伊唔是 wet market，伊是 food court market 嚟。係啦，有人賣衫、賣流散嘅物件誒，真正出名誒。伊唔是 Jalan Imbi Morning Market 時候巴沙 Jalan Imbi 我冇未記名啦。迄邊嘅後尾呢，有兩間北韓嘅菜館，我覺得阿 John 都係半隻一半嘅。北韓嘅菜館絕對是北韓人開嘅。我們咧在是北韓是南韓，我冇看出。因稱韓國曬，因稱迄個誇快曬，因稱誇快曬啦，稱嗰個因外口放睇出來咩？冇，因嗰陣時咩？後週啊？唔是冇，因是北韓嘅政府開嘅。哦，呢個我真係完全就未除掉啦，因為馬來西亞嘅人去北韓是免 visa 嘅嘛，兩人是有真好嘅 diplomacy 嘅嘛。哦，我唔知喎。啊，你有一個真好嘅 diplomacy 嘅，真好嘅 diplomatic 嘅 relationship，所以馬來西亞人去北韓是會使去3個月嘅啫，啦，使去佚佗嘅啫。哦，對，3個月嗰時幾個月都未記啊。係了，北韓嘅政府派人去無上國家，譬如講中國甲北韓真係親嘅嘛，真係連嘅嘛，真兄弟人。所以北韓嘅政府本派人去中國為開餐館嘅就，係啦，人喺邊做工嘅人咧，嗬，隔了是達到100%水嘅查某。穿北韓嘅加韓國相啦，就是像一種嘅衫，垮垮嘅樣嘅 traditional costume，and then 有綁旗嘅。係啦，有隻旗咧，人講話上家是，假如有隻叫做同志，啊呢，你知我個意思，叫做 comrade。紅面混用合面㗎。哦，一個真 dramatic 嘅，啊，真 dramatic 嘅呢個。哇！你快去 experience 了咯。有你適當嘅創意心理㗎。你頭先嚟我嘅菜館咯。誒，你咪講到班仔，你咪講白下面嘅，佢咪講過。我俾韓國隻個字。帶金枝就是。咪講金枝啊！咪講金枝 pot。就這啊！咪講白行菜，我咪講白菜。嗰一個金枝就是。咪講啊！我冚你先啊！我冚你先飛啊啦！等陣。我俾你講 normal 嘅菜咧，當然半一點鐘差唔多冇講到 normal 嘅菜個。三日燒，因為suka chia pork belly。啊 grill 嘅海白。哎呦，但係本是看到人食嘅。冰白。我勁食哦。
冰吧，特別伊只有試冇試嘅。我未有半。哦，because 應該冇啊有咧有試應嘅，該是有咧試很少應該是跟了是冇事嘅嘛？冇事嘅咩？對，參入差咧想是有事嘅。是啊，唔知。我特別想到一款想是有事冇嘅。應該是冇啊。I mean，你杜巴一片嚇呢？嗯。係咯。參入差參入差冇事咯，白白嘛，出來是大嘛就大嘛就。 slice 哦， bacon 去韓國食嘅時都冇嘅。pork belly 唔是 bacon，bacon 是 smoke 嘅。pork belly 參入晒。大粒頭都真係當今晚 Costco 俾 pork belly 咯。定到走去除 pork belly。我這邊冇 pork， 我 pork 講3 layer 嘅。38對。對起當人。我就係定到當今晚是特別好，誒pork belly 到啲Costco 不如加實俾 ，because 當然興嘛都就。แล้ว定咱就來試行這個大漢啦，38，當今 Costco 不實俾咯，俾大包就水啦，特別伊38是200呢，一部配嘅，伊個拿油加飯，可一部頂面一安尼配，所以咱對要煮當人食嘅時，要煮咱韓國嘅嗬，韓國咧有隻參配嘅係38，特別當人店嘅有啥有配。有。韓國冇隻配嘅。有隻配哦，伊都。我唔捌講佢配嘅咯。所以你使嘅去，特別我去食係有配嚇，什麼是有啊？特別有配，佢韓國煮你了，你冇那塊一配就轉嘛，未必冇配。韓國人使去買啊？所以我朋友就是講話韓國人笑嘅咯，伊家己是韓國人咋？伊講話你韓國人笑嘅咯，何類做嚟食配啊？去菜館呀，佢咪家己煮咗。係咪冇？哦。咁入手，你講笑喎，拔到以後咧，接嚟餐館何類嘅啫，咁咪自己煮咯。特別好，特別好煮啊！頭先都去韓國嘅事啊。講嘛。有做路咁講咧，有做路嗰啲冰係，嗰啲係有做路嘅嘛。冇啊，我唔去嘅事啊，去嚟接住人啊，家裡有咩奧杜巴咁樣嘅。奧杜巴是邊個嘅？就是哦，自己來啊，袂曉啊。你農曆人食係整4000啫，真貴嘅。唔知啊，食一個傻啊。嗰邊怪頭 M8 度嘅啊，總去煮啊。你是讀過呢啲時候？你讀過呢啲時候？係咯。讀過呢啲叫事啦。我就係講伊只是伊咧，我辦公室我是曉辦公，特別伊係一種嘅白咧，甚至話我只是我是換伊迄個油參，伊是麻油參鹽加胡椒嘅，伊是係你成個真換胡椒，特別伊是鹽胡椒加麻油嘅，你都點淡薄嚟嚟食可能，所以味曉真正。伊味素真正標誒，無想講去試過咧吧？我是講這3個吧，佢死嘅。我係少念3吧啦，當然。唔知哦，伊是帶包啊，我未曉落來啊。 OK， 我係曉。你咁錢落去啊？喂，對啦，你叫嚟包咯，你曉啊？係咩曉嚟嚇？你肯定曉。係你嘛？你講嘅曉是我就你講咩建業，我唔知叫咩嘢。Barilla leaves Barilla leaves 是學嘅，我唔知學講喎。我唔知係係咩嚟本 actually。你唔是而家嚟擺咩？就到擺啲盤嘅你唔是？Barilla，你人講嘅比較屌咯，時間咯，Barilla 做建業。Barilla leaves 是而家嚟包伊個你辦公，你煮了你冰嘅吧，嚇，你叫嚟包咯，成個人包佢哋蚵仔菜，不是真係包住副菜啊，你咪是叫嚟係咩曉唔知係咩曉啦 ，Barilla leaf 嚟包你吧咯，然後裡面啲聲係紅椒，還是係伊個豆漿？係蒜頭。蒜頭對。應該係你請香蕉嘅，香切多片嘅。我都咁樣換就冇香蕉醬嘅，伊有當時一盤香蕉出來，一個啲嘅香蕉出來。對。一個香蕉。我出醬。這種嘅香蕉。你要吹開大枝入去。安尼係半嘅。我是個係半嘅，我冇係半。我係按膊頭叫你半嘅係。
番椒酱是個豬醬，個豬醬對，個豬是番椒嘅水啊，個豬是番椒，係啦，橙就是醬咯，卡路就是豆醬嘅呢？碗咯，啊，豆醬嘅叫咩？soya bean paste。我話嚇，呢叫做咩嚇啊？南我冇咩有叫這名。等我嚇即我曉個豬醬團長，天長，係啊，團長先住叫啊。我俾佢叫我點物質物要咪叫我物質嘅夾帶。OK， 攏講我等開咗你。OK， 大粒頭講大媽都未講嘅你，劍指。貴啦。但係咧，嗰一個好食嘅就是伊杜卡 stew 了 slice 刮。哦，樣睇一片咧款嘅嗬。特別無，我講就是 because 我係美國 experience 啊，無 in 美國嘅 Korean 嘅食，無講特別嘅菜館嚟做嘅，迄個杜卡。我 so far 我去幾若位，巴魯一位我知會做有做迄個 particular dish。伊就是杜卡了有淡薄番椒 and all these things， 真係好食嘅。呢是需要攞嘅哦，就是殺伊爾嘅。I think 有攞有淡薄 gravy 啦，但係 gravy is 無咩 important 嘅，伊你食就是食伊嘅杜卡真正好食。哦，唔知有可能無相煮法咯。我食嘅是無相伊人。嗰一個就是伊人夾幾隻雞了，夾人參煎下出，了係比我未記叫咩了 shit。嚇，夾咩唔夾煎下水？人參。哦，OK。人參B 加有大個啦係。應該是豬 B 啊，就是 B。豬 B 或 B 啊 ？I think 豬 B maybe。豬 B 跟 B 無相嘛？伊是豬 B 就是 B。我捌食一道呢。哦 ，OK。Tapi 我這邊 Kansas 依然無蝦米濟 variety。到底幾隻雞啊？伊雞嘛真多隻。無啦，伊雞是隻。美國嘅雞真係大隻。就是咯，奇怪咯。咱家己真正咁大雞嘛。真係大隻嘅。無伊拉用 ，I think 伊拉用細隻嘅雞。無伊拉未下，伊拉嘅。你隔籬人走去倒？唔知啊，原來睇到啊，後屌嗰啲小玲啊。很多時咯。拍卡超。我房間冇房間是爽爽面嘅。我是奇怪吼，伊人嘅 barbecue 嘅爐啊，迄邊啊煮卵嘅啊，有 barbecue 卵啊。我頭時都去韓國時啊，我唔知食咩物件來喎。然後隔壁啊，桌頂啊，看伊人啊，下啲卵落去煮嘅喎。是特特咧位有安尼款吼，就是無嘅。我唔知你講乜嘢。barbecue 嘅啊，伊用 barbecue 咧擺時啊，伊個爐啊有一個一份安尼款，用下啲卵啊拍卵啊。煮嗰啲卵嘢啊，有喎，當阿邊。我唔知你講嘅係咩嘢，我唔知。你講拍卵。你幫卵啊，咱嘅雞卵啊，用拍了了，用 barbecue 嘅時啊，用嘅 barbecue 嘅鐵嘅盤吼，有好多下煮嗰啲卵嘢啊，唔知。我唔知，應該是有可能是我冇食過嘢，我唔知。啊對啊，你點知道咧？我頭晚走去點物要煮嘢嚟話。pattern 咯，幾多 different。冇咩啊？我都冇食過用過咧 barbecue 啊，用嘅爐邊啊有好多隻卵嘢啊，就是煮
伊 barbecue 會攞啊，伊有一個款嘅款，好多係嫩嘅，冇啊，哦，唔捌喎。唔捌啊，誒奇怪哦，我食邊嗰啲邊有嘅喎。伊是安怎伊 barbecue 攞是圓嘅哦。伊 barbecue 哦是圓咯，然後伊個邊啊位啊，當你煎咗伊把伊油嘛流去，啊邊個位哦，然後你倒你咧，伊有好多一碗嘅嫩啊。拍好你便便啊，然後你倒落去。哦，我唔捌喎，好食本人看特別 usually 你唔少你換你物件。無，我看隔壁桌頂嘅人覺得唔是倒啊，嗬，然後伊做成個你隻便呢，成款輕啲嫩啊，地起來你款食嘅喎。我唔係食過喎，你去 research 就係大陸英國中，唔是英國乜國韓國嘅頭頂。阿龍，講緊你整一個叫了。阿龍，你講咩物件我唔知。攞冇？你就係講韓國你個人嘅攞barbecue 嘅攞邊，邊咪就係狼膠咯，呢隻狼膠係油嘅掉嚟。哦，你講佢哋狼膠。你到底因為到底狼膠裡面煮嘅。有啦，然後有一碗嫩，你款好多去煎食冇咩有嘛嗬？我食少食啦，所以我想未去。哦，OK。但係我是看隔壁桌頂食嘅嘛。我之前先交來啊，先走出啊。不嗰一個就是但係就講嘅大粒頭講一半，講about係杜卡。唔是係雞點雞。哦，點雞係。係真爽咩？係真爽加真爽加 ，thank you，thanks baby。真爽加to be，半都是 to be，是 to be 啊，唔是半啊，唔是半 to be 到底伊個巴肚裏面，然後伊加真爽咩？加去滾加去點，成日湯到底係個 clay pot 嚟。I think ilang kasi wa boleh ilang siap that particular dish after you hangover. 即係面根本上拿真嘅咪係 hangover food，樣嘅 KFC。Korean。hangover food 到底是人食是按落定係酸嗰種嘅嗬 ？Actually，呢兩這邊是 savoury food 度，就是 hangover food 啊。成日鹹成日講咧，韓國人飲酒厲害嘛。係咯。但早起都係食 hangover，所以看㗎。唔係講但純正你看。Malaysia 人嘅有賣韓國食，伊人有賣伊人 Korean 嘅煎雞無？唔知啊，我冇食過有 Korean 煎雞。有啊，煎雞有啊，特別是冇食過啦。你煎雞就普通，我都係你一兩薯角，我唔知。無，伊人嘅，我知啦，唔是我 I don't know 無人別人嘅煎雞 standard 安怎啦，但係我知伊人嘅煎雞都是伊人 double fry，伊人煎落刀嘅，了伊人係伊人嘅 sauce， 伊人有幾若好款嘅 sauce， 用蒜頭嘅 sauce， 了用蒜我唔知伊人做。又唔是講韓國嘅煎雞是第一種嘅咩？全世界裏邊，我唔知講咩要店喺那邊煎雞加賣酒呢誒。yes。有嗰個伊人喺那邊伊人煎雞真係黐咩？有真係加一兩薯角加這物件，但係我冇感覺我係咪特別啊？我知你一兩薯角知啊？黐嘅亂嘅，我就係兩三種嘅咯，我冇感覺要係咪？好食㗎，安尼一兩薯角咯，我冇感覺到咯。阿龍，不知啊。我記得有一個煎啊。我不知是我去韓國，當今那是我飛 Singapore Airlines 啊 ，Singapore Airlines stop 當然是 Korea 較好過 Hong Kong 啊，所以我 stop Korea 我就去隨路，有人坐去食。誒，所以冇問題。而我一個人會食物件少啲喺韓國。唔是講少個我誇張啦，唔是講少個完全冇啦，是講較無安嘅一個 option 咯。啥物聲咧？攞嚟 serving 嘅數，特別驚嗌，即係攞嚟 serving 嘅數。誒，即有人甲我講話，但有人叫有一個人甲盧甲我講話轉。咩？
到底得嚟？因為講最會說韓國嘅迄個都是你鐵做，唔是鐵做metal 嘅。嗱，對，但係少但會啊嚇。我睇到嚇。日本甲中國甲韓國三個國家嘅都無相關嘅嘛。日本是地嘅，中國是地長嘅，我覺得韓國係地長嘅。哦，你韓國係鐵嘅。做咩數咧？啊，做咩數嚇？較重咯。較骨嚟特別。較重，冇骨較重，伊袂只是嘅走。因為韓國人嘅厝就細間嘅嘛，人嘅厝古早嘅韓國人嘅厝，等幾百年前啦，人嘅厝是較細間嘅，因為國家所在細嘛，伊無中國慳得大，對唔對？人嘅厝較細間，所以人嘅灶卡、雜輩所在啊，伊無講真有濟嘅咯，所以你變成講，你住食啦過後，你啲灶卡位為刷你煮好嘅物件去房間食，去廳位食。所以人刷啦，人較濟人嘅灶卡是做人古早嘅厝咧，互拖卡是捌拄做嘅。所以你住，所以人厝內面當然就是上款嘅 concept 就是講我嘅厝嘅房間，我房間內面我嘅拖卡是燒嘅，人叫做温度，就是捌拄温度，就是温就是 heat 咯 ，heat 得啦 heat， 係咯，度就是捌拄嘅意思 ，heat 得rock。hit that stone， 按照伊捌拄會燒咧，因為古早嘅厝嘅頭家人嘅 foundation 是捌拄嚟嘅，人嘅 base 是捌拄咧，灶卡就是啲捌拄嘅邊仔嘅，所以厝裏邊嘅人煮食嘅點先，伊係火係柴去燒嘅嘛，所以伊捌拄規地，咪燒起來咯，咪熱咯，所以煮食嘅點先，規間厝嘅頭家是爽爽嘅。所以就係個 concept 咯，所以人嘅所在咧是較細嘛，伊煮好物件咧，伊較濟是係啲咧桌頂鏡位，係盤、係箸、係碗嘅咧，夾去廳位食，嗰是夾去房間裏面食嘅。特別是老實講，韓國人真正有迄種看衰查某嘅風俗嘅，種煮食好勢了，大波成食飯，大波啲大廳位食飯，查某。啲灶卡就背嘅，係咯，有隻係你像伊要照顧就家己厝裏邊嘅公媽嘅啊，就講伊嘅五官嗰時伊娘嘅啊，因較濟咧，老人家咧啲房間就背嘅，所以成部咧特別捧掉一個多定鏡係好似菜啦，夾去房間嘅嘛。你捧過去夾去房間，就是講你是用中國嗰時日本嘅度一個，咁做嘅大家都冇想啦嘛，伊係假佬嘛。對，你用韓國這種韓國是邊嘅嘛？伊是邊係啲多頂嘅，伊未走嘅嘛？韓國話係靚嘅，maybe 係一隻舊嘅 design，新嘅 design。我去食係靚嘅。冇 T 做嘅，冇講但都是韓國嗰種當機或者係兩屬用 T 嘅，但係有可能是日本嘅 model、中國嘅 model 咧。韓國 traditionally 是邊嘅，伊邊咧佢是 T 做嘅，所以伊係啲多頂嘅咧，伊未走嘅。哦，伊是唔是上個你人中國嘅一種角嘅度，還是邊？伊是啊邊嘅度嚟，就韓國嘅講是邊嘅，韓國 traditionally 傳統嚟講講是邊嘅度嘅。係咯，伊度咧嗬，你講三種啦，中國、日本加韓國嘅度啦，三咧搬起來嘅話咧，日本嘅度咧嗬是地椒咩？因為就係嗰隻海鮮嘛，所以因為度嘛，因為度名啊。係咯，中國咧冇上中國是凍凍嗰種，啊啲圓圓嘅嘛，冇椒咩？圓圓嘅，總之咧一個中國人好夾嘛。老實講，中國人是較好嘅 ，traditionally 係較好嘅，因多頂就大，佢嘅口話就自人濟啊，所以多頂就大咪嘢嘛，對唔對？人就熟解嘛，中國人，因嘢物件咧，因為嘢中嘅話咧會嘛，所以中國人度是地等嘅。冇啦，人 serve 菜 method 冇咩想冇，人 serve 菜係大行菜嘅啦，擺到多頂嘅了。人顧一種嘅，人顧理所是嘢菜好人嘅嘛。特別日本嘅中國無安尼款嘅，日本嘅韓國無安尼款嘅關係嘅。有人咁做，特別伊唔是 culturally。你想話啦，你去食煮菜嘅時候，攰多頂嘅啦，擺嘅啦，嚟叫八行菜啊，像兩行湯嘅啦，落啲多頂嘅啦，你不過去對面嘅，一二度嚟講，你咪就俾春級等嘅。對，所以一度是較長嘅。啊，咱韓國嘅度咧是邊嘅，係啲多頂裏邊刷邊刷嘅。啊？係咪你講？韓國嘅湯匙啊，做咩屬於較長啊？韓國湯咁做咩等？因為人家就是用，我同你講韓國人是家就是用湯匙嚟食飯，用湯匙嚟食物件嘅，度咧可是嘅嚟夾菜係啲家己嘅碗位嘅。哦，
Tapi同時我已見未會得等嘛，一個一度相關嗎？相等嘅嗎？對，係咪嚇？所以做會暑假等我唔知啦。嚇，特別伊安怎伊是阿毛嘅頭姜咯，伊唔是上個你講。對，伊是阿毛頭姜嘅，伊是阿毛頭姜，因為伊唔是中國念湯嘅頭姜，因為伊無想講係你中國人係種鬼碗嘅湯係你中為咧按土嚟念嘅嘛，一冇你講你嗰陣時嘛，因為是廿嚟日本用嘅。咁我 try 過，即係廿日本人，即係韓國嘅咯。係咯，韓國yang故事邊嘢嘛，就是邊咧，個 kimchi 是一円嘅嘛。哦，一年啦，你春節去廿 kimchi 是咪較硬咯？你 try 話啦，你家己用，你試算食嘅話，你嗬，你用下面物件不誒，你用手本誒，特別啷食有利索。我較濟，嗰人食咧，嗰人食較濟是用喙。I standard I 食 proper 嘅話咧，用韓國嘅度醃 kimchi 嘅方便過用中國嗰是日本嘅度嘅。而日本嘅度個地，你人嘅係嘛？又唔是人嘅，因為日本人又冇個參人嘅嘛，因是只 individual 嘅嘛，都就係。咱等看到我度啊未？我等下看即個，這是伊個咩？哦，買對嘅，到過嚟啊 ，OK，所以我冇食過。你啲個人買喺邊件貴嘅老本事，真係辦嘢，即係你計真係貴呢。你六個 ，OK，我啦去食你restaurant 嗰了嚇，伊 supplier，I think 啊，就邊嘅，嗰了是伊嘅度未貴，我講你講真未走，伊嘅度是伊是鐵特別 only 鐵特別，嗱你看啦，嗱伊上條即都唔是。這是就是是等人啊，頂下 Mr. Lin，或者伊是 T，特別伊是伊。冇得伊嘅，唔是過嚟啊！這裡唔是過嚟。對，我冇個。這裡 confirm 唔是過嚟，讀來講笑啦。confirm 唔是。Korean。過嚟讀誒掉是邊嘅。我到底我 Korean restaurant 食滿是啊，我 Korean restaurant 食滿是。過嚟讀誒掉是邊嘅。這是邊啊？學期學。買對嘅我嘛買好見啊！特別伊是冇關係，一隻檔。伊頭前是伊後尾邊啊，頭前嗰邊。我甲你講啦，古時物件啊，一個韓國都市較重嘅嘛，三個國家裏邊伊都是比較重嘅咗。因為中國人是個度嚟食飯嘅嘛，特別韓國人唔是個度嚟食飯嘅，所以你個度嘅東西無中國人個度嘅東西安尼長嘅咗。冇人估，所以冇人估掉，所以你特別日傾嘅度嘛，啊冇你日估我超我就算，所以韓國人冇講，韓國是日度啦，日菜係啲嘅，我會，日頭姜要配嚟食嘅。哦 ，maybe 係頭姜真係燉，我冇想唔到，係是伊用伊個金子嘅湯嘅，你成個你巴肚嘅碗啊，你睇會去碗，巴肚有一種鐵碗啦，一般是用 stainless steel 嘅咩？tapi bolu sangat lucu le sangat dosa bibimbap besi le煮湯啊上面 because 佢只我跟你講就是嗰隻就是le 骨頭le 排le 骨頭冇骨骨咧你叫咩嚇？我未記叫咩啊？我唔知叫咩。啊，依個依隻 potato 隻 potato 呀。哎呦，死我未記叫咩？可能我記笑，我記住哦，定住。顧住你，我未記講過。做數伊是 stainless steel，顧住你理由過嘅，因為規隻拍件。佢只拍成咧面架隻銀牌。哦 ，stainless steel 冇銀牌嘛 ？stainless steel 那是一好的炸彈炸掉是一次插喺度啊！你佢拍成時嗰陣叫佢拍啦。掉 self protection。掉。這是阿蕉妹啊！阿蕉是做嘢，我唔知。阿蕉我捌嘢嘅，因為以前我係朋友嚟，特別我唔知講佢啲別嘅學嘅嘅事入嚟啦。阿蕉咯，阿蕉，要起嚟佢咩？有，即係報新加坡阿蕉啊！對咯，我朋友嚟。係啦，有啦，我起嚟佢。是嘅 ，OK。佢Korean嘅雜色 ，OK， 我冇個仔，啷講邊嘢是 flat，或是 just 是角呢 square 呢？邊，有樣是邊嘅，就是伊唔是 square，就是 rectangular。哦，是 ，but more flat than tall 啦，伊唔是 equal 啦。我唔知 more flat than tall 是係咪？不，伊 rectangle，伊邊啊看伊度是安尼款嘅 shape 啦，
伊唔是啊，是力格嘅，特別是，對，嘅，嗯，明白啊！我真嘅用無，我去食過韓國嘅 restaurant，無伊用嘅是長人嘅度。有可能，應該較硬啲，有可能較便宜嘛。用韓國嘅 quality 好嘅話較貴。哎呀，我未記。我哋講嘅物件較貴，但係你都別 export 佢去，啲韓國比較便宜啦。啷在即個菜哦，伊是用迄個成巴肚嘅碗嘅韓國，特別用迄個巴肚嘅碗。多數比爸爸。啊，多數比爸嘅碗啦，伊煮一湯是排骨、巴骨加去滾咧，是伊諗要一啲多啦，個人煮。你係湯就甜嘅，辣本啊，咁辣。辣，佢甜個辣。嚇，叫咩嚇？甘蔗湯呀！甘蔗湯是我真係熟悉食嘅，但係我一個人是未食嘅。Because 頂日後你同我講嘅時，就是南西嚟，南西我拖去食嘛。你就是係嘅話，你叫你講你就是個只甜湯啊！你成個正你到韓國冇咩攤只就甜湯啊！係你是食碗甜湯嘅係你。唔是，第碗甜湯嘅物件是用嘅 seaweed soup。米藥菇，米藥菇是我真正熟悉食嘅物件咧。迄你家己你厝邊煮嘅，我就會學咯。因為迄你食硬煮。了我是聽到，我是想愛食，所以我頂日是幾隻嘅時候走去食，阿明頂日12個嘅時候走去食。甘蔗湯一人食 is a bit too much, right？冇啦，因為伊真正咁好做嘅啫，所以馬來西亞是我唔捌講過咯，我唔捌講過馬來西亞有嘅。我只係 individual 嘅 portion 嚟。哦，講啦，較濟啦，較濟咁簡單嘅店。伊個菜館寫條 minimum 2 people。哦。對，但係我一個人未食。2 3 people because 伊個 dish 真係大。你使打包啊？Of course 打包啦。韓國使打包堆哦。咁就當未啦。我未，有冇啊？你個愛食 live octopus 唔係？我食過，特別我食過。誒，唔是講即牙冇即牙是另外一個故事啦。特別誒，冇食，我冇感覺到我沒好食，因為就是我唔知就是有什麼食嘅物件，我食過。我未。個一項好食就是雜菜。啊，雜菜咯，雜菜。雜菜是迄個冬粉嘅，但係你顧另外一種，就是講你念甜湯嘅物件，一有湯，一個湯是ginseng chicken soup 咯。嚇，你頭先都講咯。對，係咯。第二種咧就是煲鮮湯。煲以前舊嘅煲鮮湯，煲鮮湯咧是膠肉做嘅。呀，媽媽！都有食一人少年嘅，佢哋唔愛食嘅，佢哋老人嘅，佢哋阿咗事，佢哋較老嘅阿哥阿弟人佢啉這個物件。呀，我買。講咩睇啦？啊，真係冇，我知啊。有誒 ，because 以前 traditionally 是。韓國人食嘅物件嚟，特別少年嘅冇食嘅，少年嘅買食嘅 ，because 遲教人食嘛，所以變做是即係 tradition 啲死嘢咯。伊成個迄個夫妻呢啦，人夫妻定當時當對咯，以前都係 tradition 特別慢慢冇嘢嘅咯。譬如人嘅死過後咧，嗬，不嬲都冇人愛食隻物件咧。當然個人就交埋，啲數冇你外厝但冇會所在呢個。我個南部所在咧有一個 market 是未交埋。喲媽！對。了阿主個講是自家參伊個飯，在啲湯為食。對，我地冇個安食。一做啊？乜嘢 ？Sorry，後頭我問你啊，你到韓國有食到暗面物件甲檳榔？上味素，上食，你感覺就是到檳榔食嘅物件有無？冇，咱嘅味素咁冇食，因為咱用嘅料冇食，咱係只椰漿嘅物件，我冇食佢物件是咁樣食嘅。咱嘅醬是較甜咯，用嘅檳是辣嘅啫嘛。冇用嘅辣咧嗬，用嘅辣是鹹，有淡薄鹹辣嘅，用嘅是鹹辣嚟，甜辣不有，特別鹹辣較濟。鹹辣較濟。只看就來，我個另外一個人來。你查某嘅啊，你是裝 ，Daddy 是幾人誒 ？Teddy bear。啊 ，Teddy。Hey Teddy。Teddy，你是蝦米人 ？Hello。啊，你是蝦米人？你名咩名？你叫咩名？啊？冇。
有聲，我聽到你誒走嘢。未接咗冇聽到你講話。可能我 internet 唔好事，是幾多字？落 ice storm 數。แล้วนั่นเนาะก็โอเค韓國人啊dessert 係咩？你 actually dessert 係咩意思啊？諗嗰時講 dessert ice cream 係 dessert 啊？唔是一個紅豆嘅咩？有冇是有隻紅豆湯？冇咧紅豆湯冇係你有，特別係你唔是 dessert 嚟嘛？係你是係你算咗是 dessert 咯，食飽啦過後走去別個自己食嘅嘛。特別我講韓國人就屬講。食了半過後，有兩種嘅物件是一碗規個碗出來嘅，就是講清水長嘅物件，我啲只就係複雜嘅物件啊。清咧，學到成個個冷嘅，有兩種嘅物件咯。我唔知我叫咩名叫，或者叫做Sikhe 裏邊是用米去做嘅湯嚟，特別伊唔是兩個黏湯嗰種雞湯嗰種油油嘅湯咯，伊是甜嘅。伊嘅湯就係絲瓜湯嘅，係一種嘅湯嘅意思。成日你巴黎冰，咱嘅係罐係。對，意思是成日巴黎冰。巴黎，一零嘅啦，絲瓜湯嘅意思嘅，特別伊裏邊是比嚟嘅。零嘅做。係你我前就係只係CK。零嘅是做係 surf。零嘅。係啦，另外一個叫做蘇中瓜。但我講你講咧，蘇中瓜咧，我唔是特登嚟食嘅，佢意味上有淡。以前是連姜湯喺度，特別是甜，特別是甜了個零嘅咗。我見食咯，我就是個食姜。我自己是，因為我是 Korean wannabe，所以我根本不嚟食嘅。我是個食咧。有隻外國人，我聽韓國嘅朋友講咧，有隻外國人是真係攞食佢哋嘅，如果是味素就淡。我是個食姜，特別我是有泡咧姜帶喺裏面。你是講淡是姜嘅味淡嗬？伊是上加即係姜，特別伊唔是姜咧。我唔明曉煮食咩啫。你隨看，你 search， 你去 search 看 internet 看用咩做？我唔知姜咩名，咩雞。蘇州嘅名都佢將可能嗰啦。佢我特隻啊！沒看，伊 ingredient 係咩？我。成個現錢你看啊，往時感覺冇點現錢炒味啊，你。對，我真係諗冇錯你。一種都講嘅淡啊。係你姜，就是一種嘅淡嘅味素咯。你即係有一樣成個伊個寬嘅啲啊，伊成咱去掠上，特別你去一邊食嘅 Korean restaurant，佢就你食伊第是成個係伊是唔知是 B 啊嘛，唔是咩？伊是 B 我就係唔記 cinnamon。哦 ，OK。我冇面口食嘅物件，所以我會曉食，我唔知咩物件嚟。I see。แล้ว tapi 伊冇食 cinnamon。John 你講佢哋第下路裡面都是 roasted barley 嘛。特別我去食係 restaurant 係 roasted barley 啊嚇。伊成個加工嘅味嘅伊味。No， 以前那時我看咧。伊拉用加工做嘅有特別部分嘅 common， 較濟伊拉用都是 roasted barley。我唔知是 roasted， 特別我叫一人叫 condi， 我 condi 人叫。所以你韓國嘅店都冇學到一個水，只到韓國你學到去食嘅生水爾嘛？你話你 water filter 學到去啉生水爾，唔係咩？你成 order 嘛？我唔知啦，我這邊嘅嗰啲，我唔係去過嗰啲。這邊美國嘅，假使你去韓國食嘅時 ，of course 你會 order Coca-Cola and what have you， 特別伊拉 standard 就是伊拉下路roasted barley or 甚至就講 roasted corn 嘅 tea。你吹掉阿咩 cinnamon 是龜皮嘅咩？作龜皮。龜皮係掉。但係講嘅湯，嗰個湯。誒，人到車位你看，到車位你看，好聊啊，到車位個在人。我看唔到車誒。我看你出頂咧，就是掃佢。我正啱掃係咪唔啱看冇？了，安怎下？then 你講咩湯啊？大粒頭你講。嗰個湯就是我等陣我未有講啦。講冇？what do you call it？講是未記起。老母，這個玩啊！你簡直。特別韓國啲個食都是用Maggi mee啊。我講，你講，我學咗大講先。
伊人Oxbone 啊，哦，伊家伊个骨会疼啊，oxtail，骨诶，骨骨汤嚟骨。骨疼 ，yes。啊你啊，當啊，應該學點講咩我跟你講？Maggie，我真係冇明白啲物件咋。啊，我就是甲當時去諗食buffet啦，也有 Korean buffet 嘅，特別 Korean buffet 咧其實就是經濟背嘅，就是規排嘅咯，真係就冇上心背後，你家己經過你家己嗌咯。嗰時真係經濟背咯。我就是看到真係韓國人啊，我所發我冇想過嗌，因為我去食經濟背，我特別食。你即講何7,000塊韓國類7塊美金嚟嘅啦，我特別食倍啦，3倍啦，只嘛，食個舊嘅嘛，食個歡喜嘅嘛，對唔對？特別樣即係講食一半嘅半 ，OK， 係咯，佢要3倍係直接咧就，哦，有當然到頂位只有食，特別樣食係點寫咧？你要注意到樣邊啊，行過嚟點寫咧？嗬，順刷行埋一後嘅 cup noodle 係滾水，係咯。食半點先啦，等可以食。咁食飽半咧，佢話咧，所以吸唔到嚟食嚟咗。哦，哇！我哋就是飲食buffet啊，就是講食咗半沉心倍咧，你食吸唔到嚟。你吸唔到嚟。哦，一吸唔到食咧，一個突裏面，一突到對嚟幾錢？一吸唔到是成個人食就擺吸唔到啊，安怎？講啊就講啊，一就是個食buffet想食大半，就食3倍就半啊，佢後食一碗，食一後嘅吸唔到。哦。cup noodle 是落嚟啊，樣 cup noodle。你特別樣 cup noodle 就好食，我就是咁食。我嗰陣間食樣你 Korean 嘅 cup noodle 是，特別我只食 processed food，所以我冇乜食。我就係食 cup noodle 嘅。我同你講，我係 cup noodle 咧食到，我開起來了，料嘅咧係好時咧，係滾水咧，我掂樣嘅 seaweed 嘅，樣有種大 seaweed 啊，掂到起嚟蓬起嚟啊。我係試會掂落去，係啦醃了佢後食咧就食係點先咧嗬？我夾一隻 cheese 掂住佢啦，佢就 cheese 我佢講真係好食啊！然之後就人未曉，我係一隻 cheese，我係一隻 cheese，即係韓國人食嘅 pattern 嚟咗。你別辣咩 ？Hello，好食啦！你名咩？哦，這是我是查某婆嚇，喺查某婆歡迎。誒，你聽到我嘅聲？有啊。有啊，加大聲咯！誒，我要插嘴。插。你講到你吸唔到食啊？你煮食嗬？啊！佢有一人韓國人講係 ice cream 嘅嗰啲哦。呀！係 ice cream，我有看過 video。冇啊！我同你講，當特別注意，你 video 是做小嘅 video 嗰時係咪？因為我唔捌看過咯，so far。呀！我看過，佢哋 video 唔是做小嘅。你講只是貴時咧，或者食個係你 vanilla ice cream。耶！我哋要注意做啫。我講佢哋食 buffet，自家夾 cup noodles 啊，即邊我有看到咯，特別即邊即邊我以後都知道咯，就哎呦，係你叫咩名啊？一啲話名嘅 restaurant。呢是未經濟盤，呢個是菜館嚟。我是做韓國菜館嚟嘅，然後食一個啦 barbecue 嘅啦，然後成個攞嚟食景。我睇你嗰度自己啊，等咗半間。對，等落阿拉卡你嗰時攞嚟食buffet啦。我就我住對面咯，等咗半間。都小朋友，你扮見啊，之後你咪冇得。我就是講，因為呢自己本身就buffet本嘅，就是講呢件事韓國人開就buffet咗，即係所以我講我俾就是韓國人食就buffet。我係冇意思，為什麼你講好笑嘅？冇，你就就是喎，你就係我同你講啦，我老實講，我當見嘅善整啦，我當你這邊嘅事咧，我會曉講嘅話，特別我唔是講私嚟搞就講話，我會曉留隻一個日子係咯，特別啲學咯，我冇暑假，佢會係咧韓國人自己做掉嘅物件，講就是兩個人講就，因為我是 Korean wannabe 嘛，我冇暑假，可能大家我唔是韓國人啦，所以我常常看咧，我死啊，有做唔會啦，我都計講我俾人做好，我就會去掟晒朋友咯。我為咗好朋友㗎啦，咁人大家我時住嘢，我為咗好朋友，我就是咁樣你款子啊。然後我有你朋友，有你就answer，有你唔就answer。究竟係會啊？可能就係。雜貨鋪，你自家食係咪Korean？華威近頭。你自家食係咪韓國食？咩嘅？你自家食係咪韓國食？雜貨鋪。我suka食，但係我冇suka補。哦，你
應該都接其他都出來是要 end 嘅了臭味嘅了，沙本臭味，頭話本臭味。特別你白行食咧，都要 barbecue。我都家食伊深圳吧，哈啊，特晚講本深圳話。係咧，KL 接經真好食哦。後面黃嘅係 WNG。問 Kara 邊？我覺得成日食，因為我覺得是 Korean down 啦，唔是 Korean down，特別有真係 Korean food， 即係 Korean down 是啲安邦。我冇去過嗰邊，未必嗰邊都好食。我是自己suka食扒針。係咪食扒針？扒針係。因為pancake 你有菇菜。哦，我第一時間食係你呢。有，特別我不是燒都冇扯哦，佢掉嘅喎，有冇菇菜？頭一道我食 Korean food 哦，是啲 Australia Sydney， 我係朋友坐下去，伊講這好食，就坐下去咯。แล้ว食濟人嘅排隊啊，你看你說我排隊，แล้ว食下你 hotpot 啦，邊邊嘅盤，你後面撩嘅點一表撩邊邊，แล้ว定頭部下你 instant noodle 嘅 Korean instant noodle， 你看你鋪地雞嘅。你唔知咩 hotpot 啦，係叫 hotpot 啦，冇叫 hotpot。叫 hotpot，你就會數，我得都講。飲喎，嚇你我同你講做咩事？我去嚇你 trip， 我去攞包就係你食下你 ，because 我頭先食我就話 OK， 我看我食本嘛，奇怪有嚇你嘢地龜啦，係咪？安尼食物件，咁啦點入去。了第二道嘅時是個，成日有真耐你無上過嘅朋友在我，伊講伊坐邊個人啊？伊講坐爸嚟食嘅時啊，伊爸講。笑嘅坐嚟食一個菜杯啊，咁樣物件掂落去，快食！一百命個亂啊！如果一百命個亂啊，你貴食即個物件菜杯啊，你看。你是講佢哋，怎麼都講佢哋你 hotpot 嗰時候。啊，你嗰啲物件都掂落去。我覺得講有陣時人唔知一項物件喺度，就是啊嗬。人因為人本身是馬來亞嘅長人嘛，所以老實講啦，人雖然講人嘅做工本有行過真艱苦嘅日子本對，特別講到尾啦，中國是 resource 真係濟，係了是好嘅嘅所在嚟嘅，即係人一點人未認來嘅，中國是加濟物件，係咯，真係豐盛嘅所在。大虎大伯喺度，咱人接落來幾千年來，咱本是很貴嘅，特別韓國無相咗，韓國嗰是真正細國家，有接落來是學別人冚興，有時真巧嘅，有時學別人冚興嘅咗。按照講冚興咧，應該伊古早是一個只細 nation， 伊隔壁啲明代嘅時代有中國啲不一樣嘅咗。如果後面你特別聽明 emperor 講嘅話就對啦，都聽明嘅皇帝講嘅嘢就對啦，伊袂使有家己嘅想法嘅咗。係咯，後尾佢學日本爬過來，係咯。任何拍前拍安尼一道啊，所以其實是真正無類嘅所在嚟。50年代啦，硬硬拼出來啦，經濟界嘅好嘢喺度，是過真正艱苦嘅日子嘅。所以你看啲韓國食嘅方式裏邊啊，有真濟物件嗬，咱人長人去食嘅時講對唔對？食安尼錯啦，錯啦，你叫這個咧就是 reflect 人嘅 culture，就是真正是人派過日子嘅點先食嘅物件嚟嘅。所以有食到件啲人嘅 tradition 真係 strong 嘅就，所以你話土實未明白，按咗一碗嘅物件要20幾塊，20幾塊就是 e-branding 係嘛？特別伊裏邊啲料是話淡薄片嘅菜啦，淡薄片嘅肉啦，就咁樣。條湯啊，你看，係咯，一鋪湯嘅物件喺度。我拿起本是，哇，大隻豆嘅條湯啊，我食咗3杯嚟。係咯，你話就是講。有食kimchi啊，那酥酥啊，安尼款嘅物件，做乜事咧？有特別練家己食酥嘅物件嘛？安怎咧？拍前你去到有閒特自去煮食，伊做咗 kimchi 是幾包啊？對，幾包啦，會打閒食啦，會飽，特別你特別打閒一個禮拜免煮，就是講直接切咗切，煮酥嘛。你袂管是食酥嘅物件，你特別過日子啊咗。韓國就是安尼看到，所以就話你講係你參加亂嘅咧，係你是 actually 是 military 嘅。pot 嘅時候，有叫做土地雞嘅 military pot，做咩事咧？一個拍前點先，美國兵後面邊有出名 sausage， 所以有就係看到嘅 ham 啊，絕對啊，嗰時美國兵嘅物件嚟。係咯，佢參韓國咧，家己食番椒啦、菜啦，絕對嘅物件。嚇，地龜啊，後面10把半截嘅啫，你無類啦，你個會安怎？伊就是有嘅物件，有嘅 resource，咁點子去啦，白白煮啦，佢嘅膠白白。為咗邊啊，白白食咯，有時安尼過日子咯，所以當邊都是人嘅 branding 去咯。
晚餐是 luxury 啦，是唔是？冇晚餐唔是流水你話未記講晚餐煮嘅物不是就普通嘅物件嚟咗。你話佢哋貴豆嘅豆腐kimchi，一頭薑嘅豆，掂呢件一頭薑嘅豆，係咯，諗就冇煮，不是真正 simple 嘅物件嚟咗。嗱，我知我第一暑假食嘅可能不都是阿咪啦，晚餐。隔離我是咧食晚餐飯，我平時我是落去韓國啊，街咯無人食呢啲物件，干那都食呢。咁啊，講係你 stew 只有嗰啲人愛食嘛，自己愛食嘛。one important ingredient 伊朗係就是伊朗係 spam。ham 咯 ham，spam 咧就 spam，no 唔是 ham，spam。係你我未有半 ham 嘅 spam。ham 是spam 是 process，luncheon meat 是 process，人只係午餐肉啦。然後 ham 是即係正伊個把你推白，你煮嘅推白，而嚟時本嗰陣時叫。我都看咗。H 啊。後面人講叫韓國戲。伊朗用 spam。冇，我冇講韓國戲，你冇人來。唔是韓國戲咩？裝料嚟就係韓國戲。你話了嘛？你係較早點半鐘來，我就講韓國戲哦。你冇人來，我咧實嘅時候冇人講。好屌來，你 show 我咪鬼。冇啦，我覺得講到，我覺得講到 luncheon meat 嚟，我想講是 spam 嚟。luncheon meat 這邊叫 spam。呀，這邊嘅 spam 是票咯，阿龍。美國嘅票叫 spam。哦，啊你講美國因為叫 spam 嘅啫，所以 spam 就美國嘅票。美國票。啊。You know，okay wait，等陣。你知 ，okay，這邊美國人叫 luncheon meat，但係這邊美國就是叫 spam。I see。你知做咩事？伊朗韓國伊朗叫 spam 本冇？係咪做 ？Because 古早伊朗拍戰嘅時，伊朗冇夠。No， 伊朗冇 food supply 嘛。講韓國嘅人啦，伊朗冇 food 嘛 ，because 伊朗拍戰嘅時。So 伊朗這邊美國嘅兵，伊朗學伊朗 spam 咯。Because 這邊 spam 就是 actually spam is 伊朗做 spam 出來 actually 就是 military ration 嚟。So 伊朗伊朗叫 spam so adopt 伊朗。攞住住個隻啊，攞住住個隻 spam。我是個隻。我乜時候我嘅是個隻。代表個咯，你隻啦，你全係炒嘅咯。誒，佢下面三把半嘅。有三把係咩？我是講下面幾半啦。下面把，是價格，呢隻 process 啊，我幾日行個隻 process food spam 是 one of them。我就只有隻 process food，特別 spam 我就是個隻。spam 啊，後面來介紹好啊隻。luncheon meat。spam 就是 luncheon meat 啦。luncheon meat 啦，叫 luncheon meat。luncheon meat 是 broadcast 掉嘅 term actually。然後spam 是票，然後你嘅我係記哦，你在人食你經濟配時，就係有人嘅一切片一個煎嘅嘛。哎呦，真緊食呀！然後頂到你睇佢走一個 news 喺馬來西亞啊，啲 luncheon meat 入面除掉廿幾支。呀，冇嘢啦。我看過隻新聞。真的，我係慢慢學我人食咧嘛。我甲你講，迄個是 just 你無好彩拄着迄個物件呢，即個物件process出來物件，接落來就是有真濟問題了。到入頭。嚇 ？Actually, luncheon meat is not the right term. 伊人叫 spam actually. But spam is this is originally started when it was brought. Originally 係 luncheon meat 唔是叫 luncheon spam 就是 luncheon meat，但係 the word that 伊人 use when 伊人 created this particular processed food 就是伊人叫 spam。spam stands for something 哦。Is it luncheon meat 就是is a wrong term because luncheon meat is wrong 啦，是伊人嘅 new 嘅 coin 呢個 term because spam 伊個 spam 嘅 history 啊 ，spam 有伊是唔是 abbreviated spam stands for something 哦？伊人 I think 都是 World War II 伊人做嘅 because that time 你 research 下我講，但係spam 是 stand for something 唔知咩係咪 military 啊，係咪 meal 唔知啊？怎麼講咩啊？試問了啊？當唔是。校長啊，怎麼講 before interrupt 你嘅時講咩？我未記，我老忙我未記啊。OK，所以我先介紹下啲特別嘅 business 俾佢哋聽。來。Specially processed army meat. Yes, see, I knew it. Specially processed army meat. Spam 就是 actual name 啦，original 嘅 name.
spam 就是 the actual name Yeah, original name. like so 人叫 luncheon meat is perverted 了 Yeah. because Easy. because luncheon meat actually you Is are it marketing referring in name? luncheon meat, the term luncheon meat is derived from lunch meat. Lunch meat is actually cold cut meat, Yeah, okay. so which is deli meat actually. Tapi isi I think 我是 because 你想伊个 term 无听就但是 marketing tool 係啊 marketers 就是換伊名做 lunch 面較好聽過 military 你army 你講咩？Sir， Military rations, 不 no spam specially processed. so ugly the name specially processed army meat 哎呦該快美國 marketer 嘛話做 lunch 面咪是較好聽過 specially Because processed army meat 可以bakar咧跌落去嘛。美國啦 whatever meat， Jali 咪是飽 Jali。OK， 感謝各位聽眾，我感謝咱今日嚟講舊人講韓國食，然後我哋特別記俾你，這禮拜就是韓國嘅後店，感謝啊。然後個有走去了嘅歐白雞，然後個有啲碟人別啊，然後拜拜。然後個有古靈關啊，古靈關 ，hello。古靈關出聲啊！古靈講拜拜啊，mute 掉啊！錯咗古靈啊，未講。啊，那未怪，就擺數在古靈頭數。然後個有馬路接來查某婆，查某婆，你不當講個人戲是你會講係我啊？無啦，我未講古仔，我話你無看，古仔有看。唔緊要，咪是實講不當我做嗰啲 next maybe 誒季節時我講。話你會無想啊，古仔 storyline 個簡單啦，無就 cancel 了死，安尼看。我咧試過嚟打喎，冇當今日是掉 cancel 啦，未死。未死嚇。冇是掉啦 cancel 啦，另外一個半掉 cancel。古仔啊，無就是，I mean 我係 boyfriend 是我係哥啦，無就是。有龍條我同你講，飲行過來本無簡單本誒，飲本過10幾20年啦，咁行過來。邊人倒咯？古仔係咪袁冰啊？溫冰。溫冰。OK，誒季節，人嚟講誒季節。我講誒季節，真係人嚟。I'm just spell，呢名我必看，你講人倒我必看。你看一下。特別依東西都冇做嘢。WONBIN。係啦，佢做兵啊，我冇聽到。冇佢做兵出嚟就估啦，舊年啦。老啦，話都老啦嘛。是啦。等我隨，我隨便啲 ，I'm just spell WONPIN。WON，BIN，溫冰。你有講一個啊，面係咪工商 something 嘅三個字？工商務，啊，人倒啊，真濟有真濟。我同你講，咱同你看嘅嗰啲戲啊，並不是 went through a lot 咧，就梗係驚國結節嘅。特別我大這邊話，你佢電視機你看到可能80年代嘅韓國嘅 TV series 啫。嚇！睇你是哇，落個笑嘅種啊！落。真落嘅啊！講演娘嘅以前背歌詞啊，小妹啊，一般是台灣戲嚟啊，我講。嗱，這是溫邊。你啷知係咪係 rain？啊，我知。落河。快看咯吧，咯。呀，做咩事會拍看嘅啊？未講必啊，未介紹你講必，快看。之前是唔是溫邊？我來就冇人倒誒。之前是溫邊。我真係要善仔嗎？嗱，之前呢？之前話善仔溫邊。我未記。之前是做。昆山湖。這個人倒。昆山湖。嗱，你咪食lunch meat 呀？你咪食 spam 呀？伊阿咪 meat 嘛，嗱是阿咪咪是 meat 咯，嗱阿咪 meat 嗱，頭裏阿咪 meat 咯。你係咪人嚟？知唔知韓國人嚟？是阿摩誒。OK， 等我笑大啦！哇，即係lunch meat 嘅咧都看到係 spam 嚟。這個 spam 好似啊，這個。嗱 rain 嗬。哦，這個是 rain 哦。溫邊。嗱 rain 係多隻，你講伊無善仔。馬路冇咧啦，應該。哦，就只能看到兩個模式。
我那是講下，那是什麼？那是講啊，那是講練身軀啊，練 style 啊，好 forever 會 keep 掉，可能我個有心情去練。誒，把你使做 plastic surgery，哎呀，我今買開刀邊無水嘅看會出嘅。我就係我就愛挑掉我把刀嘅背板嘅咯。做咩事咧？我想，我又細度咯，我又細度，我係你唔是身上邊好似深圳吧啦？我個唔是阿龍，啊，白字撚講啊，白字撚講，即係 topic。講細代啦。啊，講 surgery，我唔好就嘢，我回諗啦，是唔是世代妖是唔是挑掉嘅？世代咩？世代妖，誒，你讀過啲你世代妖咪使挑掉嘅，看都加唔加嚟嘛？特別係死嘛嗬，有可能係死嘛嗬。有啦，我係開刀但係要把腎鎖是死嘅嘛。特別我嗰時候咪挑掉咯，我世代嘅代嘅。我唔是世代仔哦，我個死我是邊啊 spare 大啊。我唔是 spare 大咯，我 spare 大咯。我唔是世代是頭仔啦，叫我教啦。我笨蛋啊！就是我我夾我對面梅喺裏面行咯。OK，或者啦講，條腰只緊呢嘢啫，條腰。或者啦講佢安怎講啊？條腰，條腰嚇，諗起講條腰嘅歌數。OK，感謝。正陽。Q 辛苦啦！我唔係講，我就對面講嘅 Q 辛苦，你辛苦，我邊買 Q，actually 有本啊！或者咱講 Q 辛苦嘅時候，咱講你感覺唔是講你要借成去開刀啦，要講話你打一格，你想要換淡薄嘅，要想個做一個水嘅。你垃圾啦！特別我講聽我哪老啊，哪無哪老啊嗬，看那暑假我本身嘅面去。我記我細漢嘅時候，我只要無暑假我面，我比較少面只長，一長個白面嘛。所以我就未得閒嘅。แล้วก็我目睭我本上目睭小細女我無暑假，特別我當年暑假我老啊接受。OK，或者個講講我八六位都不做Q 面 Q 辛苦，唔是八背 Q 辛 Q 面 Q 辛苦。感謝各位聽眾收聽，感謝阿龍啦，感謝啲啲人別啦，感謝無秒了當今古靈關啦，古靈關，數了一下古靈關，個琴日，แล้ว個查某是查某婆啊，都是查某婆。查某婆加另外一間冇出聲啊，查某。啊，你啥物？你咩咩？阿咪，我是阿咪，你咩咩？我冇你家來呢喎，我唔捌來過咧。哦，新椒啊，來出聲咧！我出聲啊！大媽是你換車嗎？我看到有。啊，對。你咩咩？你是講花名嚇？嚇。福建面。福建面啊！嗱，你估啊，其實是冇聽人名福建面個。福建面。是冇咯。福建面你頭一擺你見真隨住邊啲福建？啊？咱真隨住邊啲福建咧？好似隨邊啲福建面咯。哦，你是隨邊啲福建面，但係而家隨住邊啲福建了。啊，對，是食苦嘅事啊。哦，幾年你聽啊？應該是我冇聽幾年，我 start 聽嘅時是你 start 做無久咯。哦，即咪是只11年咯。應該是冇11年啊。我 start 聽嘅時候我停去啊，然後我拄到阿你阿嬷啊。哦，你覺得聽起？啊，然後我覺得聽起哦。哦，你聽到你實聽嘅時，你特別嘅邊是住人？特別嘅邊啊？嚇，是阿篤樣嘅事哦，阿篤啊。啊，對啊，阿篤樣啊。日本老姨。啊，日本老姨。哦，怪古本啦。你讀邊嚟嘅？對，OK 啦，咱接咧，你話得做餐嚟，過來參訪講，真正 OK。係咪我哋啱啱是講古人 drama 係咪？冇人嚟講嘛，但係人講古人 drama 咧，是起來個人是來人個咧不要講，唔希望 suggest topic，
所以咯，我係個人食咯，食就人講嘛。誒，但係咱講要做咩啊？plastic surgery。Q 面 plastic surgery 咁咪 Q 面 Q 身軀。Q 面，不 Q 面白吹氣。我琴晚都講係咪集係咪啊？陣容叫咩？整容。冇人日睇嗰啲幫我整容咯。唔係啦，你講 Q 面嘅事。我買整容啊，我係臉容嚟使啊。我係豆沙，我豆沙。我係臉容。我係我豆沙。你個頭晚我隻 topic 噶嘛？我冇我實 one other topic。韓國語咯。呀，不過一個個。韓國廚。哦 handsome 講人豆頭晚。冷醬面。大波人豆冷醬面。我話你講咪講大波，咪講大波安怎是個人豆，然後個把隻另外一話題是安怎講大波是水。OK，我就講頭毛講到路下地，佢係 rhyme 喎。我頭講隻面嘅就好處啦，我隻朋友啊，講人豆大波啊，我隻朋友好處啦。我因為依一個 blind date 嘛。變緊嘅，依就嚟 blind date，แล้วอีกจากก็ว่าสกัดก็ของเกี่ยวกับมันแล้วอีก blind date แล้วว่าก้องเพลย์หลังอันจ้าต่อแล้วอีกมาก้องพอบินตาจะเลย咯พอบินตา咩พ่อท้อง嗰邊พ่อท้อง嗰邊พ่อท้อง嗰邊係打波พ่อบินตา所以啊叫พ่อท้อง嗰邊玩的是พ่อท้อง嗰邊係打波啦哦伊比較 short 了我講這裡 short 裡面也韓國真正咯。哦，點解你教我講過？你教我講。我隨線你學嘅話咧，佢聲線你學嘅話出嚟啊。有個破面單咧。破面單。OK，真係食面面啊！你可能愛單啊。所以一個係面薄咧，面薄。我笑。簡單。邊一個就我係疼破面單咯。死沉到邊落點先？OK，今次各位聽眾小聽，你拜拜嘅，拜拜。拜拜，多粒頭，今次拜拜。拜拜。